咁究竟佢哋係唔係需要合適地去加班，同埋究竟加班嘅過程有冇得到你嘅審批呢？通知到你之後咧，可唔可以直達到你哋需要加班嘅同事，可以令到你成個過程咧係比較順暢，同埋可以幫你有效地減省啲唔需要加班嘅成本嘅。咁我哋以下落嚟咧會由開始申請到審批，到安排你哋同事要返工嘅通知，到佢哋真係上咗班之後，成個嘅過程我哋會做一個介紹咁樣。咁喺個咁加班嘅過程裏面啦，咁如果而家咧我哋飾演一個需要加班地盤嘅主管啦，咁我就而家要加班安排邊個同事去加班，咁啊揀翻需要嘅 project 啦，咁確定揀翻要加班嘅同事啦係邊個，咁可以打字上面 search 都得，或者下面撳都得，咁確定。咁咧就揀翻要加班嘅時間啦。咁有啲 remark 咧喺可以下面打字又得。咁咧有啲附件可以擺埋落去，方便你哋要 approve 嘅同事啦。咁你撳確定，咁咧就會收到一個咁嘅新嘅 SMS 嘅信息啦。咁需要待審批嘅同事，可能後台嘅同事啦，咁只需要咧碼劃佢，撳 yes。咁當我撳 yes 嘅時候咧，就會收到一條新嘅信息，就話俾你聽，哦，原來咧今日邊個同事我哋要喺幾多點嘅時間裏面咧去邊度去返工啦。咁成個過程咧都係3部曲嘅啫，講緊由申請到審批到通知要返工嘅同事都會收到成個信息㗎啦。咁喺個後台裏面咧，我哋喺有個嘅人事管理裏面啦，有個加班。咁當你撳咗去之後咧，揀翻對應翻嘅公司，咁咧就會有個預排加班喺度㗎啦。咁咧點解要有咁嘅功能咧？係因為有啲嘅公司可能我需要去提早話俾公司聽，去方便佢哋個 project 上要預 budget 嘅。咁咧我哋就會有啱啱申請咗一條新嘅預排啦。咁已經咧後台同事已經審批咗㗎啦，需要加班。咁如果當日佢真係加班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咧加班同埋加班嘅成本喺個 project 嘅成本上面都會出現到嘅。咁呢個就係添加嘅時間啦。咁呢個咧就可以幫佢慳到成個加班申請嘅過程啦，係唔需要咁繁複，又可以簡化咗成個流程，又可以計算到成個 project 究竟會唔會超筆嘅。咁咧你可以到時咧就撳翻入個 project 入面咧，去睇翻所有嘅 project 嘅情況啊，加班嘅需要嘅資料啊都可以嘅。咁咧相對應喺個 project 入面咧就可以揀翻呢個打卡嘅位置啦，咁就會 show 翻咧所有嘅打卡嘅時間啊、地址喺邊度啊。咁甚至咧有埋啲影嘅時間啊、地址究竟係會唔會有做過啲乜嘢啊、喺邊個位置啊都可以嘅。咁甚至會 detect 到啲所有打卡嘅時間同埋所有嘅地址喺邊度啦。